哦，今日又嚟到青衣街市，今日係31號。早晨 ，Hello。火點左口，大火點，大白蟹。喂，呢個133，加菲蟹。133定係83？係咪開得㗎啦？開。龍蝦走得未？龍蝦我留俾晏啲先嚟攞。好，龍蝦，我一齊計埋啦，好嘛？你幫我攞石酥俾4個啊！以頭區嗰度。石收啊，係。好肥啊！好大條啊！點啊？比想象中大，再大6條。好晒靚仔啊！出唔出橙油咧？之前嗰啲蒸過出橙油。入邊就唔係油，就唔係橙油。唔係㗎，喺啲鱗嗰度滲出嚟嘅。係啦，喺入邊肉嗰度滲出嚟。放血得啦，就咁放血得啦。齋放血。好，即係上先。影咗啦。影咗 OK。齋放血。呢隻單係都係公式呢一樣，呢個係分別係呢個野生。呢啲冇話，呢啲有話。呢樣東西咁平，呢樣海東西咁貴。但係大條就差唔多大。係差唔多大，但係價錢貴1倍翻嚟。係啊，相差貴1倍咯。嚇？即係呢個抵食啲係嘛？唔係呢個靚啲，唔係抵食啲，呢個係靚好多，呢個海東嚟，呢啲有牙㗎妹。係啦，呢個海東嚟㗎，全部都係牙有牙，呢啲係冇牙。1300啦。好，係啦，呢啲唔使揾食嘅，呢啲冇牙都揾到錢嘅，呢啲人貴㗎嘛。加菲蟹。呢邊同呢邊。係，等我陣下。靚仔，特價海南。係龍蝦同埋墨魚嚟攞啊！你記得提我啊！我會嚟攞㗎啦900蚊，啱啱俾你攞。Hello，好似好耐冇嚟喎。唔係啊，呢個有8啦，係。呢啲係因為斷咗隻槓。係啊，今朝嗰啲好大隻，吉幾重一隻啊，流晒。咁多隻斷咗隻槓嘅呢？社長嘅。好啊。睇下有冇其他嘢。有火點啊，大火點，又有8啦。呢啲特價84蚊俾條你，喺8啦，包裏邊手吊喎呢邊。有時間食。一海另一隻。西澳，西澳，跟住有大尾油。西澳，西澳。係啊，我都幾次啊，聽過。呢啲係咪好厚肉嗰啲嚟嘅？好厚肉，不過睇緊開粒俾你睇。係咩？嗰類係得咗㗎啦嚇。金嫂幫我揀最大隻幾隻啊？3隻。嚟啊！你幫我揀最靚最大隻嘅，嚟啊！嚟俾我要乜嘢啊？你嗰度大隻啲。羅姨幫我企喺度先，我轉頭嗌車。呢度或者柴灣。嚇？柴灣。抵啊！淨係一條魚啊！淨係一條魚咋？司機都冇咗好貴啦，肥一條魚。你有冇考慮買多啲嘢啊？我話。係咯，這條魚好唔抵喎，好似。幾多隻啊？3隻得啦，你唔使執咁多。唔係13隻啊，3隻啊。係啊，3隻得啦。開咗啊！好。3隻，開咗。呢箱咧應該靚過頭先嗰箱。呢啲好厚肉啊，都大粒啊！
生就咁拍一粒一齊睇下喎。好啊，我陣間拍俾你睇啊。呢隻仲大。哇，好巨型。重身。呢隻啊？哦。呢隻。口令吊杯。加菲貓啊，食加菲貓啊，好耐冇見啊！加菲貓啊，好聚首喎。真係好似加菲貓嚟嗰度。係啊，加菲貓嚟㗎。加菲貓啊，加菲貓。好啦，好聚首喎。燜咗啦，燜咗啦。你點食啊？加菲貓？蒸嘅啫嘛，有咩辦法咧？有咩好提議？我冇喎，教啲人燒嘢食咯。燒嘢食成隻舉咗落去燒。咩啊，妹？好啦，夠啦，計數。今晚先同你慢慢計。你慢慢忙啦嚇。係啊，我慢慢忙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哇！呢啲日本吊杯啊，幾厚肉，都要洗洗。呢啲其實都幾乾淨嘅，冇乜嘢。捽咗啲，見到啲黑色嗰啲捽咗佢啊。頭先去湯嗰時，搣咗個黑色嗰嚿污糟嘢。佢面咧，佢有層好似啲腮咁嘅嘢嘅，搣咗佢。咁啊，其實個裙邊啊，同埋粒肉仲會有嗰個橙色嗰嚿膏啦。咁嗰嚿膏，如果乸咧就紅色，公就白色嘅，嗰個都食得嘅。好靚啊！呢批嘢之前仍有咗幾日㗎啦，咁見到都想買好耐。咁啊，31號買啲靚啲嘅食下。原來呢啲扇貝要去到咁嘅級數先好食。捽捽個裙邊有少少黑色嘅。咁啊，嗱，佢個膏下邊啦，佢有啲係個腮嚟嘅，咁我搣咗佢。個膏嘅面同個底其實都有嘅，咁啊，淨係搣咗嗰啲。咁我其他全部都食嘅。嗰嚿膏啦，咁我住背肉啦，同埋啲裙邊。啊！呢啲真係夠晒口，幾鬼大粒，見到都覺得好食。今年呢啲刺身帶子咧貴到不得了，好似話日本啲水溫升高啦，適合做刺身嗰啲帶子咧失收。咁呢啲扇貝咧就冇乜問題，咁佢都一樣。香港咧就90%都差唔多係日本扇貝嚟嘅。如果中國即係大連嗰邊養嗰啲扇貝，完全個樣有啲唔同啦。嗰啲殼黑色好多。好，洗乾淨，搞掂。呢啲都係蒸好食噶啦。咁啊，我特登反轉嚟擺啦，吊乾佢啲水，等佢啲水自己流翻出嚟。因為佢新鮮咧，佢一路好似分泌啲黏液出嚟咁樣，咁樣擺佢一陣。好，跟住呢隻加菲蟹，好耐冇見啦。嗱，呢啲幾好肉。嗱，呢啲加菲蟹咧，佢啱啱落機批新嘅，真係啱啱到嘅，咁咧就會好好食。因為有時點解話佢瘦唔好似冇乜肉咁樣咧？嗰啲擺咗幾日咧，應該瘦得好快。但係個槓咧冇乜力嘅，梗係冇乜攻擊力嘅啫。呢啲嘢，呢啲啱啱落機幾睇下你呢啲脹卜卜嘅啲肉，呢啲係裏邊包你好食，包多肉。呢隻就公嚟嘅。我好似咧，其實都冇見過有乸嘅。呢一年咧1水2水咁樣，咪見到啊，食下啦。其實而家啲白蟹都好肥嘅，如果下次再食，我應該都會食白蟹。好啦，到呢條啦。其實呢條我都係叫三蘇啦，咁佢哋叫石蘇啦，好少咁大條，斤9兩。呢啲嘢我都好似夏天見多啲嘢，冬天就少見啲。
啲本地咧浸泥掹籠翻嘅，啲輪幾位大塊。啲泥掹籠咧好多時啲魚入咗去咧個身就會有傷嘅，因為佢一食完啲嘢揾唔到路走咧，亂咁撞咧，咪揩花晒身。佢叫3鬚啊，但係其實得2條鬚嘅啫。嗱，俾你睇下啦。嗱，得2條鬚，啲仆喺個沙底揾食。啱掹咗腮出嚟先。依放咗血，停咗啲血喺度，洗一洗佢先。咁咧呢啲魚咧，啲鱗咧好易甩嘅。咁我決定直情用手咁我搣咗佢算數啦。因為你好大塊嘅，你如果打咧，其實都冇乜關係嘅。跟住用手一搣就全部甩晒出嚟嘅，同埋咁樣咧冇咁傷啲魚肉。嗱，睇下一搣咁就甩晒出嚟，唔使用個刨大力刮落啲肉度。有啲咧中意連埋鱗蒸嘅，咁佢連埋鱗蒸咧，好多時你一掀起嗰陣時，你冇得連塊皮都冇得食嘅。咁我中意食魚皮啦，冇，所以我都多數我都係搣咗啲鱗去嘅。嚟睇下，呢啲好大塊又易甩。好啦，咁跟住開個肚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呢啲咧食肉嗰啲魚咧，啲腸咧就多數得咁樣一抽嘅。不過呢條開個肚睇咧就唔算肥嘅。如果冬天魚又本地嚟講咧，真係個肚咧冇乜肥膏，就算個肝嘅顏色咧都話俾你聽唔夠肥。個肝個膽好大個，嗱，啲肉食性魚咧啲腸咧好細好少，唔係嗰啲。上次啲泥鯭啊嗰啲啲腸啊好鬼大抽，個肝都麻麻地靚食。海三酥，跟住就蒸魚啦。即係啲魚好鬼長，大得滯。咁個蓋唯有屈起條尾，冚實嚟蒸，搞樣啦，要啲功夫。因為最後都叫做得實嘅。好啦，蒸咗都8、9分鐘啦。
呢啲魚啊，好售貨，好鬼快熟。啊，打開幾鬼靚仔。咁啊，試咗條魚先。嗱，啲肉質好靚嘅，一反反嘅。咁我可能唔夠肥啦，我預期會有啲橙油出到啦，呢條就爭啲。咁不過咧，條魚好好食，有啲甲殼類嘅味道，即係有啲好似啲蟹啊、啲龍蝦嘅味道。啲三蘇耐唔耐都會咁樣嘅，可能佢食得嗰啲嘢多。呢條幾重添啊，都重蟹味嘅，同埋啲肉質好鬼靚，一啲都唔蟹咁樣一反反咁樣，淨連肉質都似蟹肉嘅。呢啲魚其實抵食嘅，咁啊佢比平時一般嘅石斑啊之類咧平啲，咁但係都好少會失手呢一種。另外有種咧，好似話嗰啲鹹水錦鯉咁樣，另一種三蘇咧，嗰種咧有時都好食，但係好多時都會啲肉會鞋啲硬啲。咁啊，下次見到我影下俾大家睇先，俾大家認住，係有啲唔同嘅。好啦，跟住到啲扇貝啦。咁我呢個調咗個味嚟蒸佢嘅。咁啊，屋企原來冇粉絲，咁啊冇落到，幾鬼厚啊啲肉。嗱，依啲扇貝先好食啊嘛，咁樣食落口啖啖肉，一啖都食唔晒。我都係蒸咗4分鐘多少少，咁啊睇下個心係半生熟咁樣啦，依大約70%咗啦呢嚿。呢啲已經叫做最靚嗰啲扇貝，啲吊貝。即係佢吊貝嘅意思，即係佢吊起一抽咁樣樣嘅。有啲咧就咁滲咗落去喺啲泥嗰度生咧，嗰啲就冇咁厚肉噶，唔會咁脹卜卜嘅。嗱，幾鬼厚！好啦，咁跟住最後食埋隻加菲蟹。呢啲以前好似多啲嘅，而家咧好少咋，唔知係咪少人食。但係呢隻咧唔知點解啲膏咧深色啲。話啲蟹啲膏深色咧，佢話食咗啲海草啊之類嗰啲嘢。咁佢啲味咧食落去又冇乜嘢嘅。OK 嘅，就算佢啲蟹膏係深色，不過你食呢啲蟹都唔係食蟹膏，佢好少膏嘅啫。就話搣咗啲腮啊、啲肺啊嗰啲唔要嘅嘢先。咁啊，剪開俾你睇下先。嗱，睇下實肉嘅喎，爆晒100% 肉。咁其實你食呢啲嘢都係嘅，咁其實你如果揀到啲夠實肉啊，
多肉啊，就算長腳蟹都係嘅。你有時嗰啲好瘦嗰啲咧，咪會水咯，會虛咗。咁啊，覺得佢好似哇，你唔係食咗一次，你就覺得隻蟹唔得嘅。你滿晒肉嘅喎，睇下幾多肉，仲要好甜添喎。以前可能翻得多咧，曾經試過翻好多咧，啲冇唔第一日賣唔晒咁啊，養咗幾日咧，隻蟹瘦咗。即係啲人成日都話呢隻蟹咧冇乜肉。你睇下啲肥嘅加菲蟹就係咁樣啊，全部都肉嚟嘅。佢就算連啲腳啊、啲槓啊嗰啲肉咧，都好甜嘅，成隻蟹都甜噶啦。咁佢即係啲槓啊、啲腳啊都滿晒肉嘅，都爆晒肉嘅。我俾蟹腳嗰啲肉睇下你蟹腳，剝佢出嚟，成塊肉。佢啲腳嗰啲肉質仲幾好食添，彈牙嘅，爽口。好啦，咁啊條魚都清埋啦。今集嚟到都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我條片嘅朋友，不妨俾個 like 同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